要嚟嘅人嚟齐啦嘛，全部都齐，四位已经入住咗我哋安排嘅酒店入边。过关斩将冇问题啊嘛，冇问题，佢哋会睇板嘅，随时俾你睇都得。这个就是连启荣，35岁，台湾联华帮大佬。自从杨碧开被捕之后，连启荣就取代了他的位置，成为台湾最大帮会之首。他的帮众大约103000人。跟着个拉莫，45岁，菲律宾兵王，83年吞并咗三大毒贩之后，一直红霸菲律宾。传闻他做一间地下兵工厂，兼营私运军火。而这个赖龙，46岁，泰国毒品大王。自从昆青死了之后，赖龙的势力席卷全国。根据调查所得，他的軍隊已經有導彈和截擊飛彈。第一個女仔就是手谷犬子，24歲，日本商樂會會長，一年前由手谷由手中接任會長，同拉莫合作紅霸日本市場的毒品。半年前吞併了日本第二大幫會山王組，現時的幫眾人數大約10000，空前盛大啊！嗱，人物介紹完畢啦，跟住到戲肉。呢四位東南亞嘅黑幫巨頭咧，分別喺今朝早坐飛機嚟咗香港。冇理由噶，平時呢班人揾過嚟見下難噶啦，無端端做乜成班人嚟香港嘅？知道就唔使嚟開會啦。呢班大哥咧，個個份量十足嘅，淨係打個黑黐咧，都會掛風球。佢絕對唔會嚟香港上太平山睇下老襯亭啊，買下翻版 CD 咁簡單嘅。今次嚟係咪有啲咩陰謀咧？所以我叫你哋去查一查。破天拎張地圖俾我。嗱，呢四個人哥人姐咧，分別住喺中環呢四間酒店裏邊。你哋兩個一組，每組2小隊，24小時撳住佢哋，互相 back up。我分開 A、B 兩組 ，A 組阿 K 負責拉莫，破天負責拉龍，而 B 隊咧，格格負責連啟榮，靚女嘅攞俾小貓啊！嗱，你哋聽住啊，呢次監視咧，千祈唔好有失。一哥好重視呢單 case， 佢掉一把上方寶劍俾我。O K 啊，狗仔隊啊 ，CIB 啊，隨時 back 我哋嘅。仲有最緊要一樣嘢，千祈唔好孭鑊。Yes sir。Yes sir。明白仲要做嘢？係佢啊。Yes sir。我想同你調換監視條件。點解？誒，咁有就咁決定啦，最好請你食飯啦，唔該曬。Roger， 啲日本人好醒噶，小心呢根唔好甩啊 ！Copy。Cartoon calling， Cartoon calling， Cartoon， 我哋跟得咗，我哋跟得咗。唔使緊張，有我頂上，喺前面橫街 stand by， Roger。
我 miss 咗，而家佢嗰啲嘅方向，你即刻 follow， 收唔到？Carwin Calling Car Two 收唔收到？收唔收到？复我 ，Carwin Calling Car Two，Car Two 复我。冇啊！頭先個觀眾乜都收唔到啊！我遇到咩咁大件事啊？警鐘話因為亂。咪係咯，咁先進嘅亞太傳訊中心都會唔明你因住你哋啲 call 機啊！四個人同一時間失蹤，有冇可能話俾我聽點解？我哋無線連通訊系統喺同一時間全部失靈。我淨係想知道點解同一時間會失靈？會唔會係有人專登干擾我哋通訊系統？仲要車下去？唔係爆大鑊點算啊？Yes, sir. 究竟點解？喂，阿頭啊，我查過佢哋坐嘅車，全部都係預先準備好。仲唔即刻做嘢 ？Yes, sir. 有領導，有領導。阿頭，原來嗰班大佬坐嘅車咧，全部都係租翻嚟嘅。仲講？嗰啲車咧就已經租咗一個月噶啦。租車嘅人咧就用公司名義登記，登記個名字就叫做京海貿易公司。京海咪即係嚴鐵生嗰間？又同佢有關？但係今日同於潮講個電話，話嚴鐵生已經死咗。嚴鐵生死咗，咁租車嚟做乜嘢咧？走，狗仔隊邊有電話嚟？嗰班人翻曬酒店。你失踪了两个钟头，去咗边咧？仲敏，第一时间及住佢哋，唔好俾佢失踪啊！唔系大件事啊！做嘢 ，Yes sir。哇，究竟几条友仔搞咩咧？吹西北風，佢哋喺面鋸扒。我係少少想見你。好耐冇見，好凍啊！嗬，為咗咩啊？呢個問題應該我問你先啱。咁辛苦。为咗咩咧？呢个系我职责啊嘛，我都预得个少少人工，就系为咗要防止罪案发生。咁你今次嚟香港又为咗咩啊？又系你嘅职责。小猫近嚟点啊？你好似仲好关心佢喎。如果你真系咁关心佢，你就唔应该嚟香港搞事啦。你有冇男朋友啊？点解咁问？大家都系女人，如果换转你系我，你会点做？咩意思咧？如果你中意一个人，但你要同佢作对嘅话，你会点啊？我唔系查，我冇呢个问题。如果我系你，
或者我就可以同佢喺埋一齐，或者我会开心啲，或者啦。咁如果我系你，佢都会开心。我同事仲喺嗰边等紧我，如果冇乜特别嘢讲嘅，咁我走啦。罗小姐，仲有一件事，小猫嘅病最近点啊？有冇复发啊？小猫有咩病？哦，咁冇嘢啦。水未滾嘅喎，你個病好翻未啊？病咩病啊？冇病。我哋手骨軟脂輪流嚟嘅咋，你有咩病我根本都唔知。有冇昆龍嘅料啊？未有啊，都。殺死嚴先生嘅兇手就係昆龍。昆龙就系毒品大王昆青嘅细佬，但系泰国嗰边冇乜昆龙嘅资料，但系知道呢个人心狠手辣，而且智商极高，医佢哋村里边嘅山区病，嗰啲血清由佢美国研究出嚟。东南亚几个大佬嚟香港，同严志生有咩关系？暂时唔清楚。班友仔咁心急嚟香港，又突然间失踪几个钟头，跟住整个昆龙出嚟，究竟系搞咩咧？阿头啊！資料顯示四個目標一齊退咗房，去緊機場。OK， 老毛，即係跟埋單嘢，確實佢上咗機，嚟咗香港為止。即刻做嘢。一上。睇怕冇人陪你玩噶啦。下次有機會同你領教槍法。好啊，不過唔係領教，係中港交流。係，我有嘢做，你順風啊，送你。多謝。許志，我送到你機仲有嘢做。大家出生入死仲講埋呢啲嘢？出生入死一次就夠啦。依大哥走啦。係。我話你唔出去，我車你機場。好啊，唔該曬。喂，保重啊。最近生活幾好嘛？唔使問我，你應該知道好清楚噶。呢啲事事小心。做咩咁望住我？因為你關心我。如果係我。你对我关心，只是对一个曾经喜欢过的人的一种关怀。如果你仲是喜欢我的，你一定会紧张到连关心我的心情都没有。我们两个生存在不同世界里面，你知道我们根本不可能。小猫。
我知道你是一个豁达的人。不过我真的有点憎你，因为你将你有病的事话咗俾我知。我认识个小猫，是一个凡事都会为他人着想的人，特别是爱情方面。如果你遇到一个你真正喜欢的女人，你或者会拣离开她，因为你怕会伤害到她。走了，飞机。你今次嚟香港为咗乜嘢啊？你终于问我啦，多谢你，因为你冇一开始就问我。你唔讲搞得佢啦，我哋以一个刑警身份咁问你。小猫就是小猫，对我来说没有刑警小猫和不是刑警小猫的分别。我是来看风景的，我来香港是为了看风景，就好像现在这样和你一起看风景一样。他们虽然住在不同的地方，但都是来看同一个风景，或者我以前隐瞒过你，但我从来没有爱过你。以前没有，现在没有，将来都不会有。停一停车先啦。做咩啊？呢张相系喺严志新身上揾到嘅，我叫哈图队长帮我复第一份，你睇下似唔似？不如上去睇下啦。好，我通知阿 K。好。喂 ，K 啊，我龙于大哥揾到线索，而家去 check 下。通知个小猫未啊 ？OK， 拜拜。
有兩位國際刑警想上嚟睇下喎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帶兩位上去。好啊。兩位請跟我上去啊！今日係我哋公司嘅開幕酒會，所有人客都喺我哋嘅宴會廳嗰度。中心裏面仲有冇其他人咧？中心未完全入曬夥嘅，且今日係禮拜日啦，即係得宴會廳有人嘅啫。國際刑警羅子賢，羅小姐。我叫伊潮。啊，於生，啊呢邊咧，我帶你哋去見我哋行政總裁黃生。好，唔該，唔該。黃生，呢位係羅小姐，呢位於先生，佢哋係國際刑警嚟嘅。唔知兩位有咩貴幹咧？唔好意思啊，黃生，因為我哋懷疑你哋亞太傳訊中心可能會成為一班歹徒嘅目標，所以我哋上嚟 check 下。冇可能。唔知兩位點解會咁懷疑咧？我哋暫時都係初步推斷啫。好睇，兩蚊嘅推斷嘅可能性就好低啦。因為我哋傳訊中心裏邊淨係得啲大型嘅電腦，好難抬得走嘅。況且我哋嘅現金儲存量就好低，我睇啲歹徒都唔會打我哋主意啩。況且我哋嘅保安全部電腦操控，非常之嚴密。如果兩位仲係有懷疑嘅話，不如咁咧，帶兩位周圍睇下呢邊。好啊，麻煩曬你。如果仲有咩可疑嘅，隨時 call 我哋。好啊，冇問題。Anna，我送兩位出去。好啊，兩位呢邊㗎。好，唔該曬。喂，爺，你嚟做咩㗎？送電腦嘅。司機，開門。四個人個人者咧，分別住喺中環呢四間酒店裏邊。我係嚟睇風景噶，我嚟香港係為咗睇風景。佢哋雖然住喺唔同嘅地方，
但係都係嚟睇同一個風景。Control room in control， 落闸散裂。
殺咗佢。押曬啲人入去。大家唔使惊，我哋今日嚟嘅目标唔系杀人，更加唔会伤害任何人。只要你哋肯合作嘅话，我保证你哋好快就可以翻屋企瞓翻觉好。今晚嘅事只系成为你哋第日去波同朋友倾偈嘅题材。我要揾一个人，叫做黄耀辉，42岁，亚太传讯集团行政总裁。22岁，在麻省理工大学毕业，加入亚太传讯集团15年，已经结了婚。你要找的人就是我，还有一对仔女添。黄生，好多谢你合作，更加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多一次。进入传讯中心总电脑的密码，你究竟想点啊？我要你搞清楚一样嘢，呢度有权问问题的只系得我，你的责任只系负责答问题。你要个密码嚟冇用噶，你知唔知道？我哋呢部电脑啊，仲有5重保险噶，入到最后一重嘅，仲有好繁复嘅程式嘅。你有密码都入唔到去噶！我再讲清楚一次，你嘅责任系负责讲出密码，其他嘅嘢唔关你事。我俾10秒时间你考虑。1 2 3 4 5 6 7 8 9 10
书啊！阿黑咁耐唔翻嚟嘅，你两个 check 下咩事，搬埋条尸走。系。生定死都好，一定要找翻呢个人出嚟。喂，叔叔。